Hello，Susie，你好啊！好耐冇見你啊，喺 Zoom 裏邊又見到你尾，真係又開心啦。喂，不如你又同下我哋即係將會睇緊呢條嗯片嘅人，又即係嗯打招呼啦，又可以簡單介紹下你自己啊，Susie。嗯，好啊，係多謝你先啊，Steven 老師啊，老師啊，牧師嚇，咁咧就我係叫蘇思張啦，張船瑞啦，就咧係曾經咧係 OM 香港嘅宣教士咧，差唔多係30年啦，就喺中東北非，咁就退休咗之後咧，就喺香港11年做喺辦公室做義工啦。咁跟住咧就感覺到咧係神係帶領我嚟係英國，咁就喺英國咧就住咗半年喺倫敦，咁啊最近咧而家12月尾啊，咁今年嘅6月咧就搬咗去Perth蘇格蘭 Scotland 嗰度住，咁咧都係有參加咗一個基金叫 Genwa 基金嘅，咁咧係服侍華人咁啦，咁就我出咗嗰本書咧就係Steven 老師咧就幫我擺喺個網上度，咁希望因為我係退休嘅宣教士，咁咧就冇咩 support 啦。咁Steven 老師咧就話不如擺上網，咁咧就係喺網上賣咧，就會有如果賣到嘅費用咧，會係我嘅生活費咁咯。嗯，哇，好好啊！因為今日我睇翻而家時間咧，我哋就係2025年嘅12月31號啊，即係一年嘅最後一日，即係聽日就係又係2026年嘅1月1日啦。即係今日我哋又可以咁樣見面，我都覺得係好開心嘅。頭先阿 Susie 前輩你係提及過啦，即係話你有本書啦。咁啊，不如你又同下我哋簡單分享下你本書嘅書名啦。我知道係講緊你以前嘅一啲嘅喺中東喺北非嘅一啲嘅宣教工作。咁啊，又可以講下本書嘅內容大概係啲乜嘢，又可以等我哋又認識多少少。本書嘅內容其實都係好似一個回憶錄。咁我初初咧寫本書嘅時候都諗住話不如為香港嘅退休宣教士咧嚟即係做一個基金咁上下，點知原來用呢個所謂基金咧就係俾自己用咁樣吓，即係第一個需要嘅人就係我自己咁。誒，都係一個回憶錄。誒，前嗰大部分咧都係以前寫低嘅。因為有一個牧師同我講過，你寫低啲嘢咧就都係一個 educational，對自己又好，對人哋又好啫吓。咁即係除咗代禱信之外咁。咁收尾嗰橛咧，就係我初初退休翻香港嘅時候咧，嗰陣時都66歲啦，就好多人問我啲嘢，咁我驚我唔記得，咁我不如寫低啦咁。咁然後就最，然後就我唔中意寫嘢，因為係啦，咁但係咁因為喺新加坡探一位嘅以前嘅喺工場嘅童工，係另外一個差會嘅時候咧，就咁咧就唔知點解咧順便去探OM 嘅一個新嘅所謂新嘅二手船啦咁咧就有呢個意念咧，就不如寫本書啦咁。咁呢個姊妹咧就佢哋係正經翻譯嘅，佢哋寫作係好即係好容易嘅事。咁佢又鼓勵我，咁有呢個意念寫，眨個眼咁寫完啦，咁就即係啦，誒前面嗰句就係根本係以前啲回憶錄，我都冇改到，就咁擺翻上去咁樣嘅。都好多嘅感受，睇到神嘅恩領咯，帶領啦，咁多年啊。譬如好多人有喺非洲會有 malaria 啦、瘧疾啦，嗰種蚊咧就唔中意我啲皮膚嗰陣味嘅，咁所以又唔搵我。咁我有蚊咬嘅，但係我又冇瘧疾啦。咁所以呢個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大嘅奇蹟啊！
咁有啲係人不論係亞洲或者係歐洲嘅人都可以有瘧疾啊，即係我哋童工裏邊嚇感恩嗯。啊。咁啊，即係好開心啊，因為即係有你過往喺非洲嘅一啲嘅即係宣教點滴，確實係一啲好重要嘅一啲嘅屬靈資產。即係啲留低嘅，不過頭先你講話係一個 educational，係真係可以課到我哋一啲嚟緊嘅一啲嘅宣教同路人，有啲嘅 reference 啊，亦都有啲提醒啦，甚至乎咧，即係都知道我哋嘅前輩以前嘅宣教嘅先鋒等等，一直即係喺度默默耕耘做緊啲工作喺度。即係我覺得本書嗰個嘅價值在於係係神與你同工嗰時候嘅一啲好寶貴、好寶貴嘅資產啊！我都好希望呢本書即係 Sushi 你嘅一啲嘅回憶錄咧，可以祝福更加多啲嘅同路人。咁啊，嗰啲係以前啦，嗰啲書啦，即係講緊你以前嘅經歷啦，有啲嘅宣教嘅提醒啦。我又八卦下，咁你而家就叫做過咗嚟，即係頭先講就話喺蘇格蘭一個地方叫 Perth 喺度生活啦。咁你日常生活又做咗啲咩？又可以同我哋分享下咧？咁我咧就係而家就暫時探呢度附近嘅，呢度加埋晒先係得6間嘅外賣店，包括一間咧係餐館。咁我就耐唔耐去探下佢哋。但係我又發覺咧就喺中東北非就容易入到人哋個屋企探訪喎，反而呢度咧就好保守啊，即係啊，不論係本地嘅蘇格蘭人啦，或者係就算呢度嘅中國人都變咗有少少係好似本地人咁。咁你所以唯有去佢哋嘅 take away 啊，咁啊幫襯佢哋買啲嘢啊。咁我又中意食乾炒牛河，又中意食咩揚州炒飯，咁咧就幫襯下佢哋，咁先可以 social 講幾句。咁如即係你想問多句咩？佢話後邊嗰個係咪要 fish and chip 啊？咁你知道你唔好阻住個地球轉。咁啊咁啊有一間咧個老闆娘係幾好傾下嘅，咁啊傾多幾句咁啦。咁我曾經想開一個就聖誕節嘅一個茶會咁啦啫。咁但係原來個個都耍手擰頭冇人嚟。咁但係啫呢間老闆娘，呢間外賣店嘅老闆娘就反而贊助我啲春卷咁，卒之都嗯係另外一個宣教同我咁啊食晒咁啊。即係其實我都唔想食炸嘢都得，嗯，但係都領人哋嘅情。咁我諗住都係多啲探訪呢位有心嘅太太。係即咁就係本地咧最開心嘅要講咧就係本地嗯就上個禮拜日咧就我參加咗呢度一間教會嘅 choir。咁啊我咁老咧，其實我好中意唱歌。咁但係又冇機會。咁啊以前喺葛培理佈道會啊，咁啊都唱過詩班咁。教會詩班反而好少，因為我人已經出咗去工場。但係之前係有參加過，間中又參加過詩班。咁咧就呢間教會咧係 St. John's Kirk，就原來好出名嘅大家上網都可以查到嘅 Scotland 嘅 John Knox 咧好出名嘅theologian 又好，佈道家又好。咁咧佢最出名嗰句啊 Give me Scotland or I die。咁啊嗯2026年咧會係佢哋900年啊，900年喎。咁咧我覺得能夠喺呢間教會度唱一個 choir 度都係一個，我認為係一個privilege，一個榮幸啊。咁咧就佢哋嘅 choir 本來有成20幾人嘅，而家咧就一路少，而家剩翻唔夠10個人。咁所以佢哋同埋個 local 牧師嗰個即係替佢哋又唔夠牧師啊。咁呢個係替嘅，都替咗年幾啊，老人家。咁啊又好熱情啊。咁啊我都咁如果下個禮拜睇下先，4號去咧會係第2次去佢嘅 choir。咁啊感恩咧好多歌我都識嘅，唱 嗯。carols 咧，唱啲聖誕歌。哇我開心到有好耐冇唱啫，喺工場邊有機會唱，即係唱英文啊更加。係，我聽見你即係繼續依然係咁喜樂啊！即係喺我一直認識你嘅時候，即係你一講緊一啲神嘅工作嗰時，有啲福音工作嘅拓展咧，你就由心咧，即係有嗰種嘅笑容喺度。即係我都好欣賞你，都好尊敬你，好尊重你添。多謝你啊，Sushi 啊！咁我又即係頭先講緊啦，即係聽日啦，聽日就係2026年嘅1月1號啊！
咁啊，我唔知啊，條片會將來會嗯俾到啲咩人睇，或者啲人喺第幾年睇呢條片都好。如果係一刻啊，即係你最有感動，可唔可以講兩三句説話，就係即係祝福啊睇緊呢條嗯嗯片嘅人啊？之後啊，我唔知有啲咩人啊，即係求神親自去率領啊。嗯，好啊，咁就都係啊，我諗睇得呢本書嘅人，多數都係主內嘅弟兄姊妹啦。咁即係鼓勵佢哋啦，喺主裏邊係更多嘅係讀神嘅話嚇，然後向上結果，亦都咧帶人信主，因為好多人有陣時我覺得好多人佢哋豐衣足食咧，但係唔等於佢哋心靈有健康。我初初搬嚟呢度咧，樓上有我諗係一個年青人咧，就掟一個玻璃樽去出邊嗰個天井啊，即係我呢個係地下啊嘛，咁所以我諗住聽日去完崇拜先執啲玻璃碎啦，咁第日睇原來佢個唔知係咪可能佢個媽咪咧揸車嚟掃走晒啲玻璃，咁我就諗到佢哋可能豐衣足食。就譬如呢度嘅人，佢都可能聽過耶穌基督，但係佢唔等於同佢哋有關係啊。啊，咁就咪年青人更加係可能已經脫節咗，但係我仲係唔係太認識嘅，我呢度嘅文化，但係即係慢慢學。未信嘅咧就早日信主咯，因為有主耶穌就係有永生。呢個世界俾你住到，俾你好長命都係最多係而家可以有102歲啊嘛，120歲。我未必咁長命，但係咧就永生係最重要啊！咁你有內心嘅永遠嘅平安喺個心裏邊，你個環境就算幾唔順利啊、唔開心啊，都可以係過得去，因為有神與你同在，有聖靈喺個心裏邊咁樣樣就信咗之後就有，未信就同神冇關係。就算識主耶穌，就算識耶穌個名，都係冇關係，一個名。嗯，多謝你啊！即係你為到信咗嘅同未信咗嘅都有祝福啊！感謝你，即係我一直認識你嘅，即係蘇時前輩，你都係一個，即係一直都係秉承緊頭先你講緊嘅，即係扎根喺神嘅話語裏邊啦。傳福音啦，我不斷都見你即係捉緊唔同嘅機會去開展啦。核心就係要即係 prepare for eternity，即係多謝你，多謝你。多謝你啊，Stephen 牧師。係。好啊，嗱，咁啊，我哋就傾到呢度啦，即係我哋先同觀眾拜拜先，咁就即係盼嗯望啦，睇到呢條片嘅人就即係支持，你想支持繼續支持呢一位嘅屬靈前輩，支持呢一位嘅我哋嘅尊敬嘅宣教士，支持呢一位嘅老友記啦，咩情況底下都好，咁啊可以買一本書啊，佢本書係一本e-book，有國語版，即係有繁體字、有簡體字同埋有英文嘅。咁喺 ebook 平台，除咗 ebook 平台本身要收嘅錢啦，所有你俾嘅錢咧，就全數咧就會直接即係咧去轉帳去翻阿 嗯 Susie 喺當地嘅戶口裏邊嘅，即係一分一毫都會直接去嗰度，冇任何嘅所謂嘅 admin charge，乜都嗯冇嘅。我哋就係純粹就希望可以即係幫到前輩繼續喺當地可以生活啦，可以即係快快樂樂、喜喜樂樂咧過每一天咁樣啊！多謝大家咧去睇呢條片啊，thank you。多謝你啊，Stephen 牧師，拜拜。